因為跟住佢點解你今日炒蛋咧？因為靚女多，你講一次。靚女多咯，所以咪炒蛋。你講。因為啲客橡皮，日日都咁橡皮㗎啦，冇玩啊！因為我橡皮我夾唔到咯。咩啊？夾唔到咪黐唔到咯。咁點解你今日兩個一齊攬住炒蛋嘅？呢兩個契弟。都係靚女多咯，冇計啦。輝掛住及女咯，唔鬧。咁你咧？又喺度企喺銀鐘嗰度，又唔睇許留山嗰個。佢啲許留山有數㗎嘛。係咯，你兩啲唔俾許留山咩？因為佢呢條女多咯。今日天叔叫佢靚女多，所以咪企呢邊咯。係咯，咁你咧？企咗你銀鐘啊？咁你啊？咁你唔跟叫佢走？我冇叫佢走。你係大哥嚟㗎嘛？你大哥嚟㗎嘛？嚇？你係大哥嚟㗎嘛？點解唔叫佢走啊？點解？因為我諗住喺銀鐘應該琴日都爆片，應該今日都會爆下片㗎，但係點知今日冇啊？咁聽日應該點做啊？聽日早啲翻咯。早啲翻嗰陣點啊？早啲翻咪爆翻。早啲翻冇用㗎喎，冇得玩啊！早啲翻誒，早啲開單，早啲。嗰個又有。咁聽晚去邊度玩啊？聽晚我哋。聽晚唔玩啦。雞竇啊！聽晚我哋去飲酒啦，係嘛？冇錢啊！咁啦。今日做完一日義工，仲要我使錢。喂，咩啊？你見唔見到啊？3支旗，我屋企度有2支。咁你點啫？你冇車俾我，我都諗住翻去啊我。得，幫你諗住佢啦。得 ，OK，攰啊呢支，我好攰啊。